啊！呢個嗰啲6歲以上嘅細蚊仔不停咁樣一黐一黐一黐咁樣㗎，呢度塞㗎。佢唔理你係10年啦、8年啦，呢啲成日都不停咁樣一早一晚啊，呢度塞㗎。你覺得唞氣都係咁樣唞氣都唔順嘅，你又攞嚟噴。佢有得俾你試嘅咧，你冇識擔憂㗎。多謝晒啊，老細！多謝晒人氣票啊！嗱，呢個啊，呢個倉耳子，線下買乜嘢？大風大雨無聊，我呢度都水浸街啊！大風大雨無聊。去唔去高明啊？去高明啊，兜你去高明。係咁啊，瞓就瞓唔着係咪啊？我想過去高明啊，不過太過大雨啦。嗱，電視啊！嗱，呢個倉耳子啊，瞓唔着好正常㗎，日日都瞓。下午花都啊，約咗個靚女花都係咪？花都係落冰雹啊，花都個雨仲大。線下買乜嘢都唔可以試㗎，呢隻可以試，睇得嘛？你哋如果係有呢啲咁嘅情況咧，拍一單返去試下，可以幫到你個。呢隻嘢薄荷嘅味道嚇，嗰啲過咩敏嗰啲啊，過咩敏嗰啲啊，不停咁樣一黐嗰啲啊，乜嘢東東啊？呢度啊，肥㗎大㗎佢都可以噴，又唔叫你，我點夠膽叫你啊，山佬？你個三婆喺屋企個，我點夠膽叫你？落足幾個月。落咗幾個月我就真係食西北風咯，我就要去你嗰度食咯。嗱，呢個啊，你哋自己瀏覽下啦。噴入去係薄荷嘅味道㗎，清清涼涼㗎。你一陣間咧，你會覺得呢度會通車㗎。你噴上去一陣間，佢會通車㗎。你又落足幾個月啦，你有實力㗎老細，落足幾年你都唔怕。問題我怕，舊年仲夠落得多雨啊，今年都算少雨啦。我記得舊年一個月落足20幾日雨，可能你哋唔記得。係啊，可能你哋唔記得啊。琴日淋咗一場雨，係啊！你睇下我而家今日變咗啦，聲音都變咗啦。呢個係咁咩毛都可以噴㗎嚇。你去阿山佬，我叫你去，你係想你個腳骨斷啦，就想我腳骨斷喎，山佬。6歲以上嘅細蚊仔都可以噴，呢度鼻啊癢㗎，一黐一黐咁樣㗎，你又攞嚟噴。晚黑瞓覺咕咕聲嗰啲，佢都可以噴㗎，知冇知啊？係啊。你花都做乜嘢咯？落雨都去花都。嗱，呢隻毛巾啊，嗱，呢個毛巾咧就9蚊9，9蚊9 10條㗎嚇，有需要就去拍啦。呢個啊，抵個糖泥啊，呢條毛巾。呢隻毛巾啊，10條個，
嗱，真係抵過堂禮啊！30×30雙層包邊㗎，睇到嘛？雙層包邊，唔甩毛唔甩色，又吸水，抹碗抹面抹汗抹車抹台抹凳，佢都可以個，好吸水㗎呢個毛巾。